因為咧個 gym 咧用咗香港淨水器咧，真係勁好用咯，勁方便，所以咧屋企咧我都咧 order 咗一個家庭裝嘅香港淨水器，又係超級方便嘅。佢咧有 room temperature 嘅，有凍水啦，有熱水啦，跟住咧佢嘅 quantity 我覺得好正嘅，因為120 ml 啦、250啦、450、720，佢係任何時候都可以俾你揀。譬如啦，我要 room temperature 啦，我覺得好正，撳落去啦，咁佢落噶啦，咁佢話埋俾你聽佢落到幾多，其實唔夠，我哋唔想要120啦，我覺得咁樣 hold 停一停，咁咧就已經係可以睇，即係可能我再試啦，我就係要40 ml 咁樣啦，頭先咧佢係已經停咗噶啦，所以咧係勁方便嘅。佢仲要咧有綠色嘅，但我覺得而家咧白色都幾襯我哋個廚房，所以咧而家就用住白色先，跟住之後咧就換咗。